見得都爽，好爽，好爽，好爽，靚。哇，真係好正喎！呢度係 Permai Gardens， 4500馬幣，8000蚊港紙就租到3000尺連車位嘅 house 啦。一入到嚟就有一個好大嘅大廳，底層有個好大嘅廁所空間，電錶房連雜物房，樓梯設計都幾別緻。上去一樓睇下先，呢個係一樓嘅大房，採光都好好噶。呢個係大房出邊嘅露台，空間夠大，景色都唔錯噶。第二間房仔空間都唔錯，可以做工作房。第三間房仔真係大到連打關鬥都冇問題啊！後面有電腦台同埋衣櫃，每一間房都會有一個獨立嘅洗手間連浴室。即刻上去頂樓睇下先，一上到嚟有個超大衣櫃，空間超大，擺張 king size 嘅床，三邊落床都冇問題。His and Hers 洗手盤，兩個人共用洗手間就唔使爭啦。因為我哋入唔到去尖 room，只係影到半邊俾大家睇。有個小型公園，放學嚟玩都唔錯噶，包你小朋友鍾意啊。不過我哋住開高樓大廈，唔慣住 house，應該唔會揀佢啦。我哋繼續去睇其他房咯，拜拜。